啊，如果讲好多先进嘅国家，包括美国、英国、加拿大，佢哋涉及到处理一啲违反当地国家嘅国家安全嘅案件嘅时间咧，根本上系冇陪审员嘅，亦都系闭门聆讯嘅。咁所以咧，喺香港，如果涉及一啲案件系，某啲被告人係違反咗國安法嘅條例，又我覺得並無不妥嘅喎。如果冇陪審員去作出協助法庭去決定一個被告人是否有罪咧，我覺得仲係正常添，因為國家安全咧，特別係講到機密啊。如果你睇翻呢個港區國安法咧，佢有不少嘅條文咧係講到明。寫得好清晰嘅，就係不能夠泄露有關嘅機密。咁如果譬如我哋俾一啲普通嘅陪審員，入去協助法庭，決定一位被告人是否有罪咧，嗱，咁呢啲咁嘅陪審員就有機會接觸到一啲國家嘅機密。咁我哋有冇一個辦法能夠確保呢啲陪審員不將呢啲機密嘅資料泄露出去咧？我哋永遠係要放國家嘅地位同埋國家嘅安全作為首要嘅考慮因素。過程裏邊，如果係沒有陪審員嘅話咧，並不會構成不公平嘅情況出現。所以應該係安心嘅。